Hello， 大家好，歡迎收睇我呢個 YouTube Moverny Channel 呢個頻道。咁如果你中意睇到收聽我嘅嘢呢，好多謝你哋嘅支持鼓勵啦。咁我先可以試到好多嘅車嘅。咁啊，記住俾個 like 啦、comment 同 subscribe 啦，或者撳鐘仔啦。咁就呢度係我前邊呢，係2026年萬事得 MX-5 呢架係遠頂開篷。咁我每一年呢，都會問萬事得加拿大俾我試呢架車，因為呢架車雖然呢，佢已經喺市面上已經好耐㗎啦，歷史悠久。佢呢個 model 咧，呢個 generation 已經係由2015年至到而家2026年都係呢個 model。但係我覺得萬事得個 design 係一流，因為今時今日咁多年之後呢，超過10年之後，呢個 design 始終都仲係好型。無論你後面望入去、側面望入去、前面望入去，呢架車都係唔會覺得佢 outdated 嘅。尤其是呢，我本人唔係咁中意紅色車嘅，但係呢個萬事得呢個紅呢係一流啊！佢係好 sharp、好型、好高級，亦都如果你近鏡佢個 paint 呢係好 glossy， 亦都有啲 pearl 喺裏邊個 paint 係一流啊！呢個 paint。咁我呢就曾經去過日本嘅 Hiroshima 呢，即係萬事得個 head office 喺嗰度，係真係睇過呢個 MX-5 去製造，所以喺加拿大再揸翻呢架車，我係覺得好開心嘅。咁呢個17寸胎，你諗下今時今日好多車廠都唔會再繼續做開篷，因為需求唔係大，亦都唔係賺到好多錢，好多人寧願做 SUV， 所以我好珍惜同埋好欣賞萬事得呢，佢哋獨行嘅佢哋嘅個人風格就係、嘿，我哋繼續去做，繼續去 make sure 咧呢啲車呢係可以提供俾任何人去購買。咁呢個車佢勁嘅地方就係佢仍然係棍波，亦都仲係有個 handbrake 嘅。今時今日好多車都唔擺嘅 handbrake，我好中意個 handbrake 嗰個聲音各方面嘅嘢。咁呢個車呢，佢係2個座位，2個 liter 4缸，係唔需要 turbo， 都有181匹馬力。咁181匹馬力呢，你聽落好似唔係好多，但係你要計埋一樣嘢，呢架車係2個座位，一個跑車，佢係好輕身，所以181匹馬力係非常之快。呢架車好玩嘅地方就係佢係 good handling， 掟彎正，起步快，直情快到可能人哋以為你超速，但係呢架車係可以去到60個 kilometers per hour， 你都唔會覺得你自己係會超速嘅，因為佢係轉波好快，係 short throw 嘅棍波嚟。咁 obviously 呢個 MX-5 如果你唔中意棍波，你都係有 automatic， 咁 obviously 係你嘅個人喜好啦。但係我就覺得棍波真係一流咯。咁呢架車你唔好希望佢有好多 space， 因為呢架車唔係貨你去搬屋嘅。你話擺個車尾後邊有2個 bag 或者 grocery shopping 都還 OK 嘅，即係譬如嗰啲 joyride 咁樣。咁 obviously 個 luggage 係咁多，但係唔係好大，但係 OK 係足夠㗎啦。咁就你睇到呢度咧，就冇 glove box， 因為佢太細啦，前面要擺個 passenger airbag。但係 overall 佢唔係高級，但係佢做到，佢 offer 到你所有其大部分嘅嘢。咁呢架車咧係非常之好玩，我每年我都係真係覺得好似 summer car rental 咁樣，所以我好多謝萬事得加拿大俾我呢架車嘅。咁呢個紅色真係一流，佢有其他色，但係紅色係真係好 sharp。咁呢個萬事得咧，睇到佢有呢個 power mirrors、door locks、windows， 有呢個 steering wheel， 即係 basic 嘅嘢係 OK 咯。但係我覺得其實好多時今時今日好多車佢俾好多 option 你，但係我都唔會用嘅。咁呢個係好正嘅。咁我開個開篷俾你睇，好簡單，你就咁拉一拉，推一推，聽住 click 一聲，搞掂，好正啊！特別鳴謝萬事得加拿大俾我揸呢架 MX-5 啦。如果你而家考慮呢個市面中開篷嘅，呢個係好值得去考慮。今時今日呢架車係38000起，咁你諗下有咩開篷係可以少過4萬加幣啊？今時今日所有嘢都 inflate 晒，好多啲 basic 嘅車啊，起碼都32000、35000啦，都冇 performance。呢個 MX-5 最重要嘅就係佢係保留着棍波個震下 handbrake 力，駕駛嘅樂趣係掟彎 handling 各方面都好玩，又非常之慳油，嘅聲浪各方面都唔錯。咁我着個嘢俾你聽。Celebrating Canada Day with 350. 有冇聽到啊嘛 ？OK 嘅。咁如果你中意收睇，你繼續支持咯喎。